又到4點啦，每日下晝4點至7點，你屋企係咪都係最雞飛狗走嘅時候？要極都唔開始做功課，做2下又話要去廁所，又話要去食嘢，仲話肚痛添。一份功課拖足3個鐘都仲未做完，係咪想激到我哋心臟病發啊？唔使驚，你唔係一個人。我收過最多媽媽查詢嘅就係呢個問題啦。今日分享3個超有效嘅方法，幫你停止呢場拉鋸戰。第一招，開工儀式，創造一個專注嘅環境，唔好就咁叫佢去做功課啦。我哋同佢一齊進行呢個開工儀式。我哋可以先清空書台，斟好一杯水，去埋個廁所，然後就設定一個計時器，話好，我哋專注做20分鐘。呢個儀式會話俾大腦聽，要開工啦。第二招，化整為零，要將啲大山變成碎石。其實一日有咁多功課，對佢哋嚟講真係一座大山嚟嘅，諗起都唔想做啊。你就要幫佢拆解，我哋唔係做咁多功課，我哋係做1份功課入邊嘅1至3題啫，好快就搞掂噶啦。用一張紙遮住後邊嘅題目，減少視覺壓力，完成一小部分就好好咁讚賞佢。第三招，先難後易，我哋用啲時間觀察下佢哋最慢、最難、最拖嗰個功課係邊一樣，之後就從佢最難、最唔想做嗰科開始先，因為佢哋最開頭嘅時候個精力同埋意志力係最充沛噶，做完難嘅，後邊嗰啲簡單就會好快完成噶啦，成個過程亦都會暢順好多。記住呢3招，開工儀式、化整為零、先難後易，你哋唔好期望一日可以見效啊，但堅持落去一定會有改變。你哋最頭痕又係邊一科啊？閱讀理解定係數學應用題呢？一定要留言話俾我知啊，等我哋互相幫忙，記得關注我啊！